浴缸啊，依然都好似咧個地面啊，同埋個座廁咧會湧上嚟咧，湧到一個夜晚咧就湧到咧呢度半缸啦，黐實晒屎水碎濕濕喺度啦。住喺下環街威豐大廈30年嘅李小姐，發夢都冇諗過4月27號一朝早瞓醒，踏入廁所就發現污水不斷由去水口湧出嚟。李小姐深知道大件事，逐家逐戶拍門了解，最後經過通渠師傅檢查之後，發現問題症結出喺地下商鋪嘅沙井淤塞，令到污水倒灌湧向上層，1樓同2樓嘅住戶全部都遭殃。因為當時咧已經浸到上咧2樓上面啦，咁變咗5月3號時候個天花頂已經開始咧，好似落雨嘛，係咁滴係咁滴啦，咁係咁滴嘅時候咧都冇辦法啦，咁啊，我唯有咧有盤嘅，裝得幾多就裝幾多嘅，用紙嘅鋪喺地下度嘅，佔得幾多就幾多啦。李小姐經歷半個月污水浸屋，要將廁所、浴缸同洗手盆嘅去水位全部用紅毛泥封死，日常生活非常之唔方便，無奈要暫時搬走。後嚟喺朋友介紹之下，向由澳門基金會資助嘅民眾建澳聯盟屬下嘅大廈事務委員會求助。佢哋收到求助之後，即刻派人上門了解。落嚟我睇到咁嘅情況之後咧，跟住就見好嚴重啦，即係我感覺呢個個案都係非常嚴重嘅。跟住就俾電話火局嘅滲漏水，咁啊要求佢即時派人過嚟。一條污水渠滲漏水，原來牽涉多個政府部門。經過民建聯同各個部門溝通之後，獲得加快處理程序。不過又遇到另一個難題。咁當時咧，佢商鋪都唔願意揾師傅去做嘅。咁經過我哋協調情況底下，大家去商討，先一齊去共同去處理呢件事。如果商鋪唔協助，亦都冇辦法去做嘅。所以我哋都從一個中間協調嘅角色。呢啲你同我都可能會遇到嘅生活小事，不知不覺之間影響住居民嘅幸福感。多啲中間協調人提供幫助，大家可以安居樂業啦。